你咧，我睇下你有一個問題咩咧？個問題咧就係一樖葉咧散開咗。你見唔見到真實嘅葉係佢點㗎？一塊搭住一塊喎，你見唔到。基本上得呢塊係完整嘅，好多都係一半嘅啫，得唔得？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冇立體感。第二個啲色咧，你見唔見到佢咧？真實嘅色咧，嗱，綠中有黃，黃中有綠，係咪？綠同黃咧，基本上係翹埋一齊嘅，就唔係咧，好似係生嘢咁樣嘅一笪一笪嘅。咁呢個要小心。第三咧，就係呢個半圓啦。嗱，你睇下佢呢個半圓同呢下低呢個半圓咧，基本上要 parallel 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呢個透視咧，呢一盤嘢咧就有啲怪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好多人都係話知咧，唔知點樣就生咗喺個盤嗰度咁樣，係懟落啲泥嗰度噶嘛，得唔得？咁同埋有啲交錯嘅，你見到佢咧係有啲交錯嘅咁嘅，同埋佢係一個賓道咁樣嘅，喺呢度開始扯出去嘅，就唔會呢度生一條，嗰度生一條，跟住喺空氣當中飄咗一塊出嚟。咁呢個就係嗰個 concept 啦。好啊，嚟啦喎。首先揀一支筆，第一筆唔緊要嘅，深好淺好。嗱，我純粹攞墨，我唔好搞顏色，得唔得？費事你哋處理得太多嘢。已經有齊晒㗎咯喎，水墨。嗱，我試下第一筆，我即刻落咧，唔改㗎啦，一落一筆，好，再嚟同一個啫喎，我再冇點墨喎，睇下提起算幾靚，依個已經有晒顏色嘅基本嘅變化，爭咩？爭乾嘅啫。好，呢個時候乾筆乾嘅乾啦，我整個乾俾佢睇下，特登做個乾出嚟。我呢度咧又整個乾出嚟，俾人感覺咧，我係嗱呢個主角，呢啲配角，一定要每一幅畫有個主角有個配角。呢度咧配角啊嘛，配角要配到咁嘅，配角要配到咁嘅，嗱咁求其嘅，咁啊好過你個個都重點，其實即係唔係重點。喂，咁你話硬係好似爭咁啲嘅，因為主角唔夠啊嘛，咁啊再整多個有男主角有女主角㗎，咁咪整多個女主角咯，就靚嘅。我呢度要好尖嘅，有男主角，呢個係男主角，呢個女主角，呢個最佳嘅配角，呢啲閒角。咁樣咧已經出咗嚟啦。好，跟住做咩咧？跟住就做嗰啲框啦。做啲框咧，你要用啲好潤嘅啲枝條啊。嗱，呢度咧就帶過嚟，呢度咧就交叉帶過去。呢啲枝條咧係同頭先都係有所分別嘅。係同頭先係嘅速度有啲分別嘅，拉出去嘅。頭先嗰個係似一個點，露風點，呢個咧係啲線拉出嚟嘅，拉到尾，我想有少少葉仔喺呢度出現，即刻將個視線咧就扯咗過呢度，係嘛？成幅畫唔同晒。好啦，呢度跟住咧唔好用啲粗線，睇住喎。畫咗個圈先，冇辦法啦！你唔得嘅話咧，喺呢度練習下先，練習好。跟住呢度咧，唔該，呢個咁樣弧啊嘛，咁呢度咧都係要基本上咧都係差唔多嘅。呢個 parallel 於呢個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時候咧，呢啲咧就咁樣就得㗎啦。所以話咧，一定要有張紙巾喺度。係咪好過你咁樣捽落去咧？因為我咪話嘅，捽落去咪有啲水痕嘅。嗱，你咁樣落去，
嗱，你仲可以整多幾次，係咪？咁已經係出咗嚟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跟住嗒得杯落啦，已經好靚啦。跟住咧，我就用啲半乾濕嘅一啲嘅線啊，拉到佢呢支唔好太乾又唔好太濕，好尖嘅，攞嚟咧就勾翻佢嗰個嘅筆嗰個嘅葉脈啊，呢度開始。唔好太過核突，唔使個個都要有嘅。嗱，咁樣咧幾筆咧，咁啊成個生咗啦，係咪？呢度咧就寫翻你嘅，記得提款咧都係其中一部分嚟嘅，要學嘅。你叫咩話？中文名？潔證。潔清叫潔。精精係崇精嘅精，禮衣邊即係清潔個潔。清潔係。精咧？精係禮衣邊一個崇精嘅精。係崇精。嗱，個潔字3點水，嗱我個潔咧積咗埋呢個啊嘛。係啊。執咗過嚟呢度。禮衣邊係咪？咁樣啊？寫到佢唔係好似住個字。嗱，咁咧有種趣味啦。其中係一個。